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博哥啊，歡迎嚟到新一集嘅我又帶你食好西。去邊咧？唔係賭錢，係同大家食叉燒飯。去片叉燒飯呢一道經典燒味已經有幾千年嘅歷史，相傳喺商朝已經有雛形，古人用叉插住嚿肉嚟燒烤，因而得名。正宗嘅叉燒要選用梅頭肉，用紅谷醬、海鮮醬等醃足一日，搽埋蜜糖嚟吊燒，外層焦香甜蜜，入邊肉汁爆棚。就連我哋澳門賭王何鴻燊，當年為咗吸引客人，都係派免費叉燒飯俾人，就知道靚叉燒係幾咁有魅力啦。點解好食嘅叉燒飯會有葡京咧？啱啱條片都有提過啦，澳門靈魂人物個生哥搞咗一啲叫做派叉燒飯，但係佢啲叉燒飯，我聽翻當年啲賭客講，好好味啊咁樣。咁去葡京咧嘅叉燒飯就係一流。你講嘅當年係幾耐之前90年代。仲有冇㗎？有啊，唔係我有 keep 住食噶嘛，所以第一間葡京日麗餐廳叉燒巴閪閉。呢個葡京正門啦，呢度咧叫員工入口，員工入口入去咧係快好多。佢唔閂門嘅呢度，我成世人都喺呢度入去。呢度。cut 咗佢。入到嚟呢度咧，轉左，係嘛？轉左呢度，呢度咧帶大家嚟呢個世界文化遺產沙圈遺址。前面你見到咧，燉盅呢度咧係食嗰啲龜苓膏啊，成嘅。我唔介紹，因為未食過。呢度入去，喺度，喺度，啊！裝修喺度。有冇幫我加埋啲 foodie 音樂？嗰啲嗰啲嚟，3、2、1。睇住咗我大，睇住我壞嘅 M 哥，成日過嚟食叉燒。咁我哋坐呢度，我哋坐呢度。餐牌都幾有特色，點啊？梯形喎佢係68蚊支，唔覺得咁平？係啊，我大排檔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好咯，一份係派叉燒，跟2碗飯。嗱，你話呢度酒店餐廳嚟講咧，個價錢對比翻起其他嘅酒店咧係平啲嘅，因為始終都叫係咪老牌餐廳？老啲啦，即係你阿媽阿爸嗰啲後生嘅年代喺度蒲嗰啲地方嚟嘅。你監等啊，你因為做咩嘢？夠啊，監等啊！超大聲！等上餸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睇翻上一集啲觀眾評價，有一個咧佢就話椒鹽骨飯啊，你唔食炒飯底已經知你唔識食 bullshit。你食呢啲最緊要咧係品嚐嗰個餸同埋白飯。咁你炒飯本身有味，同埋啲肉味撈埋一齊，咁好奇怪。炒飯底搭配嘅有汁嘅嘢就炒飯底，加炒飯就得。乾飯就咪撚炒飯底，你乾煙子牛肉飯你炒飯底，你爹拎出去打靶啊！同你講，哎呀叉燒凍啦，哇，乜都認唔到，點解隻手係你嘅？啱啱問咗 Henry 哥就話佢哋呢度咧係用新鮮梅頭，每日燒出嚟嘅，炭火燒出嚟㗎嘛。炭火用啊，即係唔係去攞貨嘅。佢肥又好瘦好嗰 part 咧，佢都係大啖，同埋咬入去咧，啲肉汁係夠晒凍喎喺度。用手食唔好意思啊。總之佢就係好標準嘅廣東傳統酒樓嘅做法嘅叉燒，見唔見到啲紋路同埋佢嘅色澤？乾口切入到去個口入邊，你每一啖咬落去都係鬆化，唔係充滿肉汁。平時大家叉燒檔嗰啲咧，一次過整好晒，吊晒喺度。係。晏晝1點鐘送到貨過嚟，你斬到夜晚7、8點都係仲喺嗰嚿，夠唔夠淋啲蜜糖上去，等佢滴下汁咁樣咯。瘦肉、肥肉。少少肥筋瘦肉，哇！咬落去你諗下嗰種骨肉分離，砰砰砰嗰隻感覺。你啊骨肉分離啦，坐監你梗係骨肉分離啦。點解用骨肉分離？唔係筋肉分離，我想講筋肉分離，筋肉分離啲炸咁嘅筋啊，斷開喺你個口度，嗰下你見到佢咁樣輕輕攞隻筋搞一搞佢已經爛嘅，知即係呢隻好食啦。呢隻
叉燒飯最重要嘅係咩？我會覺得係嗰嚿叉燒有冇意欲令你送好碗飯，個 percent 要啱啊！一嚿叉燒食到可能15% 嘅飯，咁你4-5嚿已經食晒成碗成兜飯㗎啦。會唔會？咁你嗰個比例錯，好食嘅咪剩翻好 Q 多肉咯，唔好食嗰啲咧，你剩翻啲飯，加埋一大堆嗰啲薑蓉啊嗰啲咁，得翻嗰啲冇肉咯喎。唔係，你會唔見晒啲薑蓉，因為你會覺得啲薑蓉仲好味過你個叉燒。係啊，喺叉燒嘅世界咧，有兩個流派嘅。佢呢個就係將個師傅嘅技藝同埋火候同埋啲醬汁最好，但係佢肉咧未必係最好嘅。有啲人黑毛豬係啊，呢啲係好好傳統嘅梅頭肉嚟㗎嘛。但係有啲人咧技術或者醬汁可能未有咁好，但係佢用最好嘅豬肉係啊，去做，一樣都好食嘅。即係我屋企後面咧有間燒味檔啊嘛，係啲酒樓師傅自己出嚟創業咁樣啦。你知唔知佢啲叉燒用咩肉做啊？佢用豬頸肉嚟做叉燒，雞肉爽，就係一個好好食嘅嘢。你有冇講過嘅同我？下次去你屋企食啊！執咗啦。唔怪之你冇講過。其實咁樣都唔貴啊，130蚊咁大碟，我哋一半，即係60蚊一碟酒店級數嘅叉燒飯。我呢個係知唔夠去嘅。我隻手喺呢度啊，係啦。你知大家觀眾知我隻手有幾大㗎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樣咯。但係唔多講啦，因為今集做叉燒，係啊，我哋嚟緊開一集椒鹽九肚啦，不如。油椒鹽，過多2集先大佬。集椒鹽嗰啲椒鹽博士。我哋而家嚟到第2日啦，呢支咩嚟咧？係拐杖。食完葡京呢個叉燒之後出到去，我就咬咗柴啦咁樣。唔講身體狀況，講翻第2間觀眾票選最多人揀嘅就係叫做行李美食。喺邊度嘅咧？就喺關閘行出嚟油漢嗰個交界附近啦。Kerry 會打地址㗎啦，我哋而家 Let's go。好啦，坐低咗啦，咁咧因為啲店鋪環境比較逼仄啦，咁就唔影啦，係咪？好容易影到人哋入鏡用餐。你見我哋兩個坐到咁緊密啊，知啦，兄弟。張相係咧嗰啲窿邊叉燒啊，係同葡京日麗唔同嗰隻，應該都係我中意嗰隻。呢度坐得好滿啊，佢要 book 位啊，一間小店需要 book 位咧，證明佢係 very good 先至可以。雖然佢店面唔大，但係出面咧零零散散有幾個人喺度等緊位。有啊，有期待，有期待，有期待。我真係好中意你扮人哋上菜佢啊！佢有個病喺度，係有個病喺度。學鳩，我睇下。哦，sorry，睇下靚唔靚仔先。係唔靚仔啊？一定唔靚仔啦！都冇晒汁咯，都冇晒蜜汁咯，點靚仔啊？你咪撚扮嘢住先，冇晒蜜汁，而家冇晒蜜汁啊，靚仔咩？哎呀！雖然可賀佢啊嘛。我一嚟就要開始幫人哋間鋪頭澄個清先啦！嗱，佢啲汁咧係好多㗎嚇，你影到出嚟咧個封面張相冇晒咧，喺呢度撚樣倒瀉晒啊！但係佢真係同葡京嗰種係另外一種做法。邊個係窿邊嗰隻？邊個係窿邊嗰隻？兩隻。佢窿還窿，佢呢啲叫焦香。佢唔係窿到黑色一嚿糊嗰隻啊嘛，真係窿咗嗰啲叫碳化。碳化咪 cancer 味咯，係 cancer 味咯。肥瘦相隔啊，原來就係呢個。呢個係啲豬腩嚟。五花腩咯，似係豬肉啊。廢話。唔係，sorry。廢話。佢似係做燒肉嗰種啊。係啊。燒肉嗰種。上面兩層嗰隻。五花腩咯。佢咁啊，頭先啦影到咁大份啦，一例係78蚊。係，佢嘅所有味道都好適中啊，有甜，有鹹，有焦香味，但係佢唔會甜得滯或者鹹得滯咯。對我嚟講啊，佢係比較唔夠鹹咯，反而。對我嚟講啱啱好。我葡京嗰時咪講過咧，一個叉燒係需要同個飯有一個比例噶嘛。佢呢度呢份叉燒，我覺得係食完叉燒嘅同時，你會食晒啲飯咯。佢切個 size 係好適合你入口啊。一啖過啊！一啖過，加少少飯。比例係最啲汁嘅啫。夠嚟。唔係又嚟啊？唔係啊！我咁即係咁講啊嘛，撈飯啊最重要有汁撈飯噶嘛，係咪？唔係佢真係燒落嚟啊！佢嗰個叉燒係有埋皮嘅喂。喂，我食咗豬皮係咪啊？佢用燒肉嚟做叉燒啊！喂，得意喎！呢個我第一次食。燒肉叉燒。撚屌喎呢隻，真心好食喎。唔怪之大家咁撚介紹呢間，一嚟獨特，二嚟佢真係整得靚。因為連瘦肉嗰 part 咧，
都唔乾唔柴。師傅手勢好，呢啲叫做。嗱，我哋嚟緊咧介紹一個菜式，我哋唔影響中唔同嘅做法，唔好去對比啦，因為各有各好味啊嘛。咁我哋就介紹多啲唔同嘅做法，或者係頂級嘅靚嘅餐廳俾你食。呢條片嘅下一集咧，應該就係復國廚房噶啦。我哋呢個系列下一條拍咩菜啊？你哋講俾我哋聽啊，好唔好？今日推薦嘅兩間葡京日麗同埋關閘呢邊嘅行李，都係非常之好食，推薦過嚟3粒星，但係5粒星，5粒星。但係呢間真係留意佢嘅位置真係唔多。係啊，我哋喺夜晚晚飯嘅時間過嚟爆滿，出面仲排緊隊，所以我哋都唔咁多廢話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啲汁啦，都執得好啦。